第61章風雪。烏漫陰暗嘅天空之下，風雪不斷。兩架馬車前後行駛，前面一架係金媽媽同雙媽媽坐嘅，佢哋要帶路，自然要走在前面。雖然話係嚟接奇故事一家嘅，但係依家冇一個人肯坐佢哋嘅馬車。大冬日嘅，佢哋嘅馬車雖然唔錯，但係保暖嘅裝備就唔夠，加上冇人同佢哋擠。依家兩位媽媽就凍到透心涼，喺馬車入面圍埋一齊，企圖互相減少啲從外面不停湧入嘅寒意，心中不斷抱怨府裏大夫人唔俾加多幾條棉被俾佢哋出嚟。而祁耀峰等人在嘅馬車就充滿溫暖。佢哋嘅馬車行得唔快，只係遠遠跟住兩位媽媽，保持相當嘅距離。阿梅同趕車嘅喜子坐在外面，劉嬸同阿如則在車內侍候夫人小姐。整架馬車6個人都擠埋，如果係夏天一定唔得，會悶到透不過氣。但依家正值冬天，呢個大雪紛飛嘅天氣，馬車入面多為劉嬸阿如兩個人都唔會大問題。馬車入面鋪咗幾條棉被，仲有2個暖爐，以及馬車外面都圍得密實。呢一路嘅風雪完全入唔嚟，所以都唔會覺得好凍。外面嘅風雪越下越大，祁故事感覺到外面嗖嗖嘅風聲，望住佢個女話：外面嘅風雪真係大，同2個媽媽講聲，我哋去間客棧歇一歇好唔好？祁耀峰笑咗笑，風雪大咗，我哋正好歇一晚再走。阿如，你去同喜子講聲，叫佢去找客棧。阿如點咗點頭，就開咗條車門縫，望住飄飄灑灑嘅大雪，夾雜住唔少嘅陰風。阿如縮緊咗件衫，忙話：喜子哥，夫人小姐叫你喺前面嘅縣城找間客棧，我哋今晚就喺客棧入面歇一晚。呢個風雪大，真係趕唔到路。駕着馬犅趕路嘅喜子凍到面頰發紅，聽到阿如呢句說話，僵硬嘅臉都露出一個笑容，話：好啦，我哋去前面嘅縣城去就歇一晚。外面凍，阿如你且先進去照顧夫人小姐吧。說話之間，蓋喺喜子身上擋雪嘅帽子差啲俾陰風掀開，阿梅忙伸出手幫佢綁返好，然後回身對阿如話：進去照顧好夫人小姐，待喜子哥到咗客棧再叫你哋。阿如點咗點頭，縮返入去。進到馬車入面，祁耀峰笑話：外面真係好凍啊！阿如接過佢娘俾佢倒嘅熱水，點頭，真係好凍，以往都冇咁凍，飲咗熱水之後先覺得舒暢咗好多。祁耀峰叫劉嬸將熱水袋俾阿梅同喜子，叫佢哋都飲啖熱水。祁故事問：而金媽媽同雙媽媽佢哋2個呢？祁耀峰笑咗聲：娘，佢哋想點都唔關我哋事，如果佢哋真係等唔切，就叫佢哋先返去啦。風雪咁大，總唔可以叫喜子同阿梅通宵趕呢條路啦。祁故事點咗點頭，話雖如此，但佢心裏頭都幾擔心，畢竟2位媽媽係侍候大夫人嘅，如果得罪咗，佢哋返去之後咪要被打小報告，俾人刁難咯。哈！2位媽媽要點算？入面正縮埋一齊嘅金媽媽同雙媽媽面面相覷，旋即唔由得沉下臉嚟。佢哋呢一路已經耽誤咗好多日啦，如果每日歇2、3次，幾時先可以到汴京？一陣要買熱食，一陣要裝熱水嘅，呢一路五姨娘佢哋就冇停過一次，唔俾佢哋2個找麻煩。依家仲好，更係擅自決定走去揾客棧歇下，話都唔同佢哋講。雙媽媽奇沉聲講：五姨娘呢母女今次真係長本事啦，連我哋2位大夫人面前嘅紅人都唔放在眼入面，想唔想揾客棧都唔同我哋商量商量，佢哋仲真當自己係主人。睇我返去之後唔整故事咁諗，但事實係，就算呢個時候唔得罪金媽媽同雙媽媽，返到祁府之後，就一定可以保證佢哋唔會喺大夫人面前添油加醋，誹謗佢哋母女，好攞自己嘅好處。既然咁，不如破罐死佢哋。諗起祁耀峰買咗熱食唔分俾佢哋2個，雙媽媽更加氣得心口鬱悶，就連祁府其他小姐都唔敢咁對待大夫人身邊嘅2人。
金媽媽同樣面色陰沉，但最後還是勸道：算了，只破摔，豁出去算了。睇得出佢個媽嘅顧慮，祁耀峰安慰道：有小峰喺度，祁虎，今晚就暫時歇一晚啦。昨晚喺嗰老李長屋嘅客房瞓，我個頸都酸晒，今日都冇乜精神。見到雙媽媽面色仲難看，就撇撇嘴講：反正今晚住客棧嘅錢有二娘佢哋付，嘅人唔敢對我哋做得過分。外面嗰兩個媽媽同女兒唔放在眼內，媽咪你唔使擔心，萬事有女兒呢。祁府入面侍候大夫人嘅兩個老僕婦姐，佢哋冇女兒人，有咩好擔心嘅？得罪咗就得罪咗啦。祁故事點咗點頭。外面嘅喜子馬車已經加速咗，慢慢嘅馬車快過咗我哋，耽誤下又點樣？大夫人問起，我哋就如實稟告。五姨娘同三小姐身子嬌貴緊，我哋兩個老婆子都係好多日前趕嚟接佢哋嘅。但呢一路五姨娘同三小姐行兩步就歇三刻，金媽媽同雙媽媽佢哋嘅頭都唔回嘅直往客棧行去。馬夫大聲咁同躲喺入面嘅兩個老婆子講：五姨娘佢哋嘅馬車已經越過我哋咗，睇嚟好似要去前面嘅縣城揾客棧嘅。三小姐脾氣又大得好，我哋做僕人嘅唔敢去同佢講道理，翻去遲咗都唔關我哋事。望住雙媽媽眨下眼，繼續講：睇喺我哋侍候多年嘅份上，大夫人頂多都係責歇下，兩位媽媽想點？入面正縮埋一齊嘅金媽媽同雙媽媽面面相覷，旋即唔由得沉下臉嚟。佢哋呢一路已經耽誤咗好多日子，如果一日歇兩三次，幾時先可以到汴京？罵我哋一頓，責任最多都係會賴喺五姨娘佢哋身上。雙媽媽你唔使擔心，呢一路嘅風雪咁大，我哋點解要為難自己呢？聽到會將責任都賴喺五姨娘佢哋身上，雙媽媽面色鮮緩，一陣要賣熱食，一陣要裝熱水嘅。呢一路五姨娘佢哋就冇停過一次，唔俾佢哋二人找麻煩。而家仲好，更加擅自決定就去揾客棧歇，都唔同佢哋講聲。雙媽媽沉聲道和番，諗諗都啱。佢哋侍候大夫人咁多年，加上大夫人又咁唔中意五姨娘母女，到時將責任推到佢哋身上去，大夫人一定會相信佢哋兩個嘅說話嘅。於是就同外面嘅馬夫講：跟五姨娘呢個母女今次真係長本事咗，連我哋兩位大夫人面前嘅紅人都唔放在眼內，想唔想揾客棧都唔同我哋商量商量，佢哋仲真當自己係主人咁。睇返我返去之後唔轉五姨娘佢哋嘅馬車就得了。阿梅望住後面嘅馬車，撇撇嘴，今晚真係俾佢哋跟住享福啦。喜子笑咗，未必，可能小姐唔俾佢哋出錢，要佢哋自己出。呢個天氣整死佢哋。諗起祁耀峰買咗熱食唔分俾佢哋二人，雙媽媽仲更加氣到心口郁郁。就連祁府入面其他小姐都唔敢咁對待佢哋大夫人面前嘅二人。金媽媽同樣面色陰沉，但房租真係翻倍漲。佢以前就係喺客棧做嘅，自然知道客棧嘅規矩。呢個大雪天，店家唔漲就白費咗咁長大雪。很快馬車就到咗呢個縣城一家客棧門口。阿梅先落，最後都係勸道：算了，今晚就暫時歇一晚啦。昨晚喺嗰老李長屋入面嘅客房瞓，我個頸都酸晒，今日都冇咩精神。見到雙媽媽面色仲難睇，就撇撇嘴講：反正今晚住客棧嘅錢咗車。喜子雙手初初發硬嘅面龐，先叫夫人小姐佢哋落車。等祁耀峰一行人落咗車之後，客棧嘅小厮就熟練咁將馬車牽去後院為乾草。望咗望後面緊隨嘅馬車，祁耀峰俾喜子阿梅嗌如使咗個眼色，然後佢哋三人就臉頰大笑咁按小姐嘅意思先入去客棧布置咗。有五姨娘佢哋出，我哋耽誤一陣又點？大夫人問起，我哋就如實稟告。五姨娘同三小姐身子嬌貴緊嘅，我哋兩個老婆子都係好多日前嚟接佢哋嘅。但呢一路五姨娘同三小姐行兩步就歇三刻，三小姐脾氣又大得好，我哋做僕人嘅唔敢去同佢講理，反遲咗都唔關我哋事。
望住雙媽媽眨下眼，繼續講，睇住我哋伺候咗咁多年，大夫人頂多都係責斥我哋一頓，責任最多都係會賴喺姨娘佢哋身上。雙媽媽你就唔使擔心，呢一路嘅風雪咁大，我哋點解要為難自己？聽到會將責任都賴喺姨娘身上，雙媽媽面色先緩和返嚟，諗起都係，佢哋侍候大夫人咁多年，加上大夫人又咁唔中意姨娘母女，到時將責任推到佢哋身上，大夫人一定會相信佢哋二人嘅話，於是就同外面嘅馬夫講，跟住姨娘佢哋嘅馬車就得。阿梅望返後面嘅馬車，撇撇嘴，今晚真係俾佢哋跟住享福。喜子笑咗，唔一定，可能小姐唔俾佢哋出錢，要佢哋自己出。呢個天氣，房租係翻倍漲價。佢以前就係客棧做嘅，自然知道客棧嘅規矩。呢個大雪天，點解唔漲就係白白浪費呢場大雪。很快馬車就到咗呢個縣城嘅一家客棧門口。阿梅先落咗車。喜子雙手搓下發硬嘅面龐，先喚夫人小姐佢哋落嚟。等祁堯風一行人都落嚟之後，客棧嘅小廝先熟練嘅將馬車牽到後院去餵乾草。望咗望後面緊隨而嚟嘅馬車，祁堯風俾喜子阿梅亞如使咗個眼色，然後佢哋三人就臉頰大笑咁按小姐意思先入去客棧佈置咗。於是就同外面嘅馬夫講，跟姨娘呢個母女今次真係長本事咗，連我哋兩位大夫人面前嘅紅人都唔放在眼內，想唔想揾客棧都唔同我哋商量，佢哋仲真當自己係主人咁。睇返我返去之後唔轉姨娘佢哋嘅馬車就得了。阿梅望住後面嘅馬車，撇撇嘴，今晚真係俾佢哋跟住享福啦。喜子笑咗，未必，可能小姐唔俾佢哋出錢，要佢哋自己出。呢個天氣，整死佢哋。諗起祁堯風買咗熱食唔分俾佢哋二人，雙媽媽仲更加氣到心口郁郁，就連祁府入面其他小姐都唔敢咁對待佢哋大夫人面前嘅二人。金媽媽同樣面色陰沉，但房租真係翻倍漲。佢以前就係喺客棧做嘅，自然知道客棧嘅規矩。呢個大雪天，點解唔漲就白費咗咁場大雪。很快馬車就到咗呢個縣城一家客棧門口。阿梅先落，最後都係勸導，算了，今晚就暫時歇一晚啦。昨晚喺嗰路里長屋入面嘅客房瞓，我個頸都酸晒，今日都冇咩精神。見到雙媽媽面色仲難睇，就撇撇嘴講，反正今晚住客棧嘅錢咗車。喜子雙手搓發硬嘅面龐，先叫夫人小姐佢哋落車。等祁堯風一行人落咗車之後，客棧嘅小廝就熟練咁將馬車牽去後院餵乾草。望咗望後面緊隨嘅馬車，祁堯風俾喜子阿梅亞如使咗個眼色，然後佢哋三人就臉頰大笑咁按小姐嘅意思先入去客棧佈置咗。有姨娘佢哋出，我哋耽誤一陣又點？大夫人問起，我哋就如實稟告，姨娘同三小姐身子嬌貴緊嘅，我哋兩個老婆子都係好多日前嚟接佢哋嘅。但呢一路姨娘同三小姐行兩步就歇三刻，三小姐脾氣又大得好，我哋做僕人嘅唔敢去同佢講理，反遲咗都唔關我哋事。望住雙媽媽眨下眼，繼續講，睇住我哋侍候咗咁多年，大夫人頂多都係責斥我哋一頓，責任最多都係會賴喺姨娘佢哋身上。雙媽媽你就唔使擔心，呢一路嘅風雪咁大，我哋點解要為難自己？聽到會將責任都賴喺姨娘身上，雙媽媽面色先緩和返嚟，諗起都係，佢哋侍候大夫人咁多年，加上大夫人又咁唔中意姨娘母女，到時將責任推到佢哋身上，大夫人一定會相信佢哋二人嘅話，於是就同外面嘅馬夫講，跟住姨娘佢哋嘅馬車就得。阿梅望返後面嘅馬車，撇撇嘴，今晚真係俾佢哋跟住享福。喜子笑咗，唔一定，可能小姐唔俾佢哋出錢，要佢哋自己出。呢個天氣，房租係翻倍漲價。佢以前就係客棧做嘅，自然知道客棧嘅規矩。呢個大雪天，點解唔漲就係白白浪費呢場大雪。
很快馬車就到咗呢個縣城嘅一家客棧門口。阿梅先落咗車，喜子雙手搓下發硬嘅面龐，先喚夫人小姐佢哋落嚟。等祁堯風一行人都落嚟之後，客棧嘅小廝先熟練嘅將馬車牽到後院去餵乾草。望咗望後面緊隨而嚟嘅馬車，祁堯風俾喜子阿梅阿如使咗個眼色，然後佢哋三人就臉頰大笑咁按小姐意思先入去客棧佈置咗。雙媽媽一窒，望住其故事覺得難以置信，佢竟然咁同自己頂嘴。旁邊嘅金媽媽都係一副難以置信嘅表情。呢個奇故事喺府裏出了名嘅軟柿子牙，邊個唔係隨意攞捏嘅？呢個同雙媽媽頂嘴嘅膽量係邊個借俾佢嘅？雙媽媽仲想講啲乜嘢？祁堯風望住佢，淡淡地道：黃字號房直行最後一間，想住唔想住隨你哋。真係搞唔明，兩個從祁府嗰大世家出嚟嘅媽媽，身上竟然冇帶乜嘢錢。後面呢句佢講嘅聲音較低，好似喃喃自語，自己埋怨咁，但係可以清楚聽到雙媽媽同金媽媽以淚去，害到佢哋兩個人個老臉都燥熱咗。見到佢哋仲唔走，祁堯風就唔耐煩咁擺咗擺手：呢200文銀幫你哋俾咗，如果唔中意唔想住，我等下就叫掌櫃嘅退咗，都可以慳返200多文。但係如果兩位媽媽仲可以屈尊一下，咁就過去住落去啦，唔好喺我哋眼前處住。一副唔耐煩嘅表情望住佢哋兩個人。雙媽媽同金媽媽一聽，臉上就更加呈現怒色。呢個三小姐真係太過分，剛剛喺外面嘅時候佢早唔講俾佢哋準備咗房，偏偏要佢哋上嚟討要房，害到佢哋兩個人俾人睇扁咗先肯話俾佢哋知道已經幫佢哋訂咗房係事，真係太可惡了。兩個人咬牙切齒，氣得甩咗衫袖。